喂，大家好，又係我乜少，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乜少英力。咁今集咧又會再同大家講一講咧一啲醫療相關嘅題目。咁就係咩咧？有病咁啊，簡單講經常咧而家即係冬天流感季節，傷風感冒好常見。咁啊，香港咧就其實咧，除咗晨早打定針啦，大家唔知點解呢一代特別散啦，我都係呢一代啦，by the way。咁啊，即係我哋嘅下一代更加散啦。其實嚟到呢邊都盡量學習自己係會想抵抗個御寒能力係好啲，咁即係盡量都做好啲。咁但係 anyway，都會有病嘅情況係會出現，咁究竟要點樣處理？因為其實呢邊就唔係話落樓下就好多間醫生任你睇嗰啲咁樣嘅地方嚟嘅，佢哋亦都唔係呢種玩法嘅，即係歐咗落 GP 度咁樣。香港其實都有即係類似 GP 嘅家庭醫生嘅服務，但係其實唔係呢邊呢隻咁公共服務嘅玩法，咁啊變成其實有啲咩細節，究竟大家真係有啲少少病痛嘅時候要做點樣處理呢？咁我哋而家馬上去片。咁首先要講咧就係咧，千祈啊，真係唔好去 GP 或者去呢個急症室，因為其實咧即係我諗有少少似一啲即係好緊急嘅情況咧，即係其實你喺香港即係你慣咗小病咁樣，都可能去樓下嘅醫生度即係俾佢望下摸下咁啊，即係開啲藥食咯咁樣。呢邊就唔興噶啦，咁啊其實我諗睇好多其他 YouTuber 都有講過咧，就其實即係去普通藥房自己買藥咧，呢邊咧係好 common。好簡單講，亦都係咧，其實即係你真係去到好 extreme 嘅情況咧，佢先至係會即係建議你，即係你係要同佢溝通咗之後咧，你先至可能真係要叫到白車啊，或者其實去急症室等等咧。如果唔係咧，其實咧即係冇乜事幹咧。你其實即係都係啲傷風感冒啊，或者有啲咳啊、有痰啊，或者即係普通發燒呢啲。當然而家COVID 係會敏感啲。咁另一方面咧，其實咧你有冇 COVID 咧，你出現呢啲症狀咧，佢都係叫你話觀察下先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去呢個 AE 啦，或者去呢個 GP 嘅，因為其實去呢啲地方好老實講，即係病菌就更加多。咁亦都唔即係擔保話你去到之後咧，佢分完流。我諗如果即係大家其實去過香港有陣時，我自己湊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咧，夾咗佢哋上去啲急症室度啦，然後其實分流之後佢覺得都唔係好嚴重咧，就一坐就即係4、5、6個鐘咁樣，咁啊排到你先去望兩眼又出翻去再等。咁其實喺呢邊係完全一樣，佢覺得你唔係緊急，因為其實咧急嘅人咧一定係急過你喺個急症室裏邊。咁所以咧就變成你去到都係等，然之後有幾個鐘去食菌，咁不如唔好去。咁所以就其實咧就自己喺屋企點樣可以處理咧？呢邊咧英國咧即係佢個制度上啊，係要你即係呢隻玩法㗎啦。咁而後咧，即係正路上嘅處理方式係點咧？就係咧，其實咧你自己咧就去睇下隻 app，NHS app 啊。咁其實咧，如果即係你已經登記好 login 到入到去啦，咁我諗如果未登記嘅話，其實應該未必睇到太多嘅 information。不過其實你即係上網撳翻 search Google NHS，然之後你啲 symptoms 其實都差唔多。咁簡單講就係你個 app 裏邊，你撳翻相關嘅 symptoms，咁究竟其實佢會教你應該要點樣處理。例如話買隻咩藥食。咁然之後食完之後可能幾耐又觀察咗2個鐘之後係咪都會有冇好轉啊等等咁樣，即係呢啲來來去去都係呢啲咁嘅玩法㗎啦，都係少少嘢幫助你自己即係 fight against 呢個咁樣嘅感覺啦咁樣，佢唔會即係舒緩你一個病痛啊嗰啲咁樣，咁你就即係自己搞完一輪之後又好翻咁樣，咁佢即係其實就簡單講即係喺背後就叫做幫咗你㗎啦，咁亦都唔會話即係特別開啲藥俾你食，即係成日都要食藥嗰啲咁樣。我呢一代都可能係咧，其實我啲細個小朋友喺香港嘅時候都係經常食藥嗰啲，咁就好多時候食啲藥都唔係咁好，咁有好有唔好啦。But anyway，即係其實佢哋而家會即係辛苦啲，會打得長啲，咁但係另一方面即係其實會 build up 自己裏邊嗰個 immune system 個抵抗力咧，相對地係會好啲嘅。In the long run，我自己相信啦。咁所以咧就簡單講咧，嗰個 NHS app 裏邊咧會教你有啲乜嘢可以做，有啲乜嘢唔好做嘅咧。即係譬如話你發燒究竟即係敷啲乜嘢等等，咁其實佢都有講嘅。咁其實你即係跟足嚟做，應該即係一般 suppose 係 common 嘅 situation 咧，佢哋 cover 得到咧。其實即係你跟住做都應該都即係冇乜死場，除非即係你好 special 嘅 situation 係咁啱佢講嗰啲嘢，你又發覺冇效咧，咁呢個就可能即係要 further 再求助啦。咁 further 求助咧就係做咩咧？就打3條1，咁即係如果有意外式嘅危險事故，即係交通意外啲3條9啦。咁 otherwise 其實即係醫療嘅。打俾 NHS 個緊急熱線咧就3條1，包括我自己之前其實咧就即係有一集講過啦，咁其實咧就會講過我自己收唔到嗰個嚟咗英國之後要做個 day 2 day 8個 test 啊，我收唔到 kit 咁樣，咁點樣處理咧咁樣，咁其實都係打3條1嘅啫。咁你咧就打電話去呢個3條1啦，咁其實咧佢會24小時咧都真係會有一啲醫療人員咧去接你電話，就唔係話一個唔識嘅接線生，然之後就幫你又分流搞一大輪，即係好似大家平時 cut 有線嗰種咁嘅感覺啦，多一大輪都問唔到佢。咁其實就唔係，都係一啲 suppose 係 medical staff， 然之後就即係好快去問你一啲好關鍵嘅問題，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幫你斷到症，就俾咗 advice。好老實講，
佢裏邊俾嗰啲 advice 咧，你即係如果打得去電話次數多咧，你根本上識背㗎啦。咁啊嚟嚟去都係叫我哋嗰幾招，食完咩藥之後就觀察1個鐘，1個鐘之後睇下退燒未，退咗燒嘅話咧，咁啊即係再繼續飲水，然之後瞓覺咁樣，嚟嚟去都係呢啲自己搞掂嘅，只不過佢提你自己搞掂 instead of 就係你自己去隻 NHS app 嗰度碌，然之後叫你自己搞掂。咁亦都咁講嘅，如果你真係好危急，其實你譬如話你 show 咗俾佢睇，哇買咗個英式嘅耳探咁樣，咁其實佢呢啲就即係分咗顏色嘅，就即係紅黃綠咁樣啦，綠色就冇事，咁其實已經係38度啦，咁呢邊係當係冇事啦，即係都係即係自己頂得順嘅嘢啦。咁啊黃色有少少唔係咁好啦，紅色就真係比較危險啦。咁你都 show 到俾個 staff 睇，其實我已經係紅色咯咁樣，咁佢會再俾多一啲 advice 咧，就 closely monitor 一啲嘅。咁簡單講就係咧，即係你講咗個情況俾你睇，佢建議你做啲嘢，例如食啲咩藥。食幾多份量等等，咁然之後觀察1個鐘之後咧，就係會主動咧打翻電話問你，就係究竟你而家嗰個小朋友或者你大人嘅情況，即係會唔會有好轉啊等等，咁佢會即係有少少主動跟，咁呢樣嘢我自己佢就覺得幾好，因為其實而家 Covid 世界啦，都即係好難去即係下下都去到你屋企去幫助你，或者即係有咁多資源人手，咁其實一個 follow up 嘅電話都幾直接、快捷、方便嘅，咁呢樣嘢就我希望自己唔會有機會 experience 啦，咁但係即係心裏邊有個底，知道係會有人幫手跟咁樣啦。咁啊，另外提一提咧就係咧，其實咧嗰個字啊，一個叫咩 paracetamol， 我自己即係拼音拼出嚟啦。咁都係一啲即係類似啲消炎退燒啊嗰啲咁嘅藥。咁其實就因為即係小朋友之前病咗一次，都即係揾咗喺呢邊住咗好多年嘅朋友，即係攞咗啲意見咁佢即係講完啲有收集翻啦。咁簡單講就係即係食咗呢隻藥咧，咁就會喺屋企 by the way 要買定啲喺度睇門口，唔好即係搖起上嚟咧。夜晚喺呢度出去買嘢，大家知道係好難買到嘢啦。咁啊，所以咧冇七十一呢啲咧，咁啊你要自己平時就買定一啲藥喺屋企就睇門口嘅。咁而有即係食咗啲嘢之後，究竟會唔會話有好轉咧？會幫你 follow up 咧？咁樣呢就係即係勁抽啲嘅退燒藥嚟嘅咁樣。咁頭先講過咧就係呢隻嚟㗎啦。咁另外咧，平時頭先講話買定睇門口嗰啲藥咧，咁不外乎咧都係咧 ibuprofen 啦呢隻啦，咁我唔知係咪咁讀啦。咁啊同埋 Nurofen 啦，咁呢個啦。咁啊，其實咧都係一啲即係小朋友或者大人即係一啲止痛藥咯、退燒藥之類咁樣，有呢啲咁嘅成分。咁啊，其實佢哋都冇話分得好細。其實你即係中意嘅話，你揾到 Panadol 咁亦都可以買翻。但係其實其他好多同類型唔同牌子嘅嘢都係呢隻成分，只不過你未聽過佢，你唔識佢。咁但係其實佢喺英國市面上買得嘅，一般都係睇過晒安全嘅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你譬如去翻即係 cheap planning 咁啊，買細盒啲咁樣咪平啲咯咁樣。咁啊買定啲睇門口呢啲係需要嘅。咁至於小朋友食藥就點搞咧？咁其實咧一般咧就會係2隻。咁啊第一隻咧就係頭先講過 Nurofen 啦。咁呢隻咧就勁抽啲嘅。咁即係我諗你其實都係可能即係去到啲燒係勁抽嘅時候，即係先出動呢隻嘢啦。Otherwise 咧就用呢隻咧叫 Calpol。咁啊我都唔係話幫佢賣廣告啦。咁佢都成行成市咁，唔爭在我幫佢講一講，佢推佢咁。咁但係呢隻 Calpol 咧就會係一啲小朋友本身即係口服好味啊 by the way，甜甜地咁樣，即係好容易入口嘅藥。咁佢裏邊咧就即跟咗一支類似針筒咁嘅嘢，你要去稍微 figure out 一下究竟嗰支筒點，但係其實都唔難嘅。咁佢都防止你倒瀉等等，掹出嚟都啱。咁啊掹完滿咗就一支係大概5個 ml 左右啦。你睇翻說明書呢個小朋友幾大，大概要食幾多 ml，咁你自己即係除翻數去計，咁究竟小朋友食幾多啦？呢隻 Calpol 咧就係我頭先講嗰隻 paracetamol 嗰隻嘢，嗰個成分咧就其實就係呢隻咁簡單講就係隻退燒藥嚟嘅。呢隻咁樣嘅藥咧，就係即係有唔同年齡層嘅小朋友，佢唔知有2-3款嘅。咁其實睇翻你自己屋企小朋友有幾大啦，咁啊即係買定1-2張喺屋企咧，咁其實真係好幫到手。好老實講，我嗰次都真係冇咗朋友攞過嚟俾我，咁我即係非常之感恩啦。咁另一方面就係其實呢啲嘢，如果自己嚟到嘅時候一直都健康咗幾個月，冇諗住會遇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咧，係即係完全唔會準備。所以而家呼籲大家趁仲係健康嘅時候咧，出去買定一啲睇門口呢啲係必須嘅。咁小朋友咧食咗藥之後咧，咁啊通常咧都係1個鐘之內咧就會退燒。咁我其實我小朋友都即係食咗1-2次咧，都見到都係好快脆都見效。咁啊變成即係成個人冇咁紅卜卜啊，咁即係生猛翻啲啊咁樣等等。咁呢啲咧其實亦都即係見到咧佢係即係都幾 effective 嘅。咁除咗發燒之外咧，另外咧就講下咳啦。咁其實咳呢樣嘢咧喺英國世界，我覺得咧即係佢哋當冇料到啊。咁因為咧其實咧你咳咧啲細路咧係即係照翻學啦，咁亦都即係唔怕去咳咧，然之後同大家即係相處同一室咧，又好容易感染啊呢啲咧，佢哋好似係冇呢啲 concept 嘅。咁所以簡單講咧，即係佢哋係唔係好嚟，唔係辛苦咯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即係亦都有啲咳藥水喺大家可以買到藥嘅地方，即係頭先未提到啦。咁不外乎都係啲 Superdrug 啊，我自己幾中意呢間啦，因為啲 app 同埋個網站啊，鋪面亦都整齊啲啦。Boots 啦 ，Boots 相對地感覺上冇咁整齊啦。咁有少少似香港嘅麥當勞同埋香港嘅肯德基嗰種感覺啊。
咁即係如果大家識得分就知道啦。咁另外其實你譬如話啲超市例如 Tesco 啦或者 Sainsbury's 呢啲咧，如果譬如大間啲嘅話咧，佢裏邊都會有個藥房部咧。其實佢裏邊個 function 其實你譬如話打流感針等等咧，好多醫療服務咧都可以喺呢啲地方度有。咁所以其實買藥亦都係會有嘅。咁反而即係超市你話Aldi 啊或者 Lidl 呢兩間德國嘢咧，好似又係冇呢啲嘢。咁所以其實即係譬如話你屋企附近即係點都最好有一間Sainsbury's 或者有一間 Tesco 呢啲中價位呢啲咧就會有啲醫療服務嘅。咁我屋企 by the way 啊，附近嗰間 Waitrose 唔係太大間，咁但係亦都唔見有一間 pharmacy 喺裏邊嘅。咁啊變成啲咳咧，仲未講到重點啦，就係咧咳，其實呢邊啲人覺得冇乜嘢，但係你可以買咳藥水食咧。但係其實咧，我朋友講俾我聽咧，啲咳藥水都係純粹糖水嚟嘅啫。咁都唔知做乜，等你咳得再勁抽啲咯，可能咁咳咗嚿痰出嚟，咁即係就好快冇事啦咁樣。咁其實咧，即係簡單講咧，佢個醫療作用咧就冇乜嘅。咁其實亦都唔係好值得去投資去買定支咁嘅嘢喺度。如果譬如話大家覺得OK 嘅咁咪買咯。Otherwise 咁其實譬如話你揾啲洋葱煲下水咁樣，咁揦一揦佢殺菌啊，咁樣其實都已經好有幫助。飲多啲水，飲多啲暖水等等，瞓覺休息。咁其實咧咳呢啲咧相對地咧就會好快搞掂嘅。咁亦都即係唔係太過擔心，因為其實你咳緊，小朋友都係返學都好精神，冇乜特別咁由得去咯咁樣。咁所以就其實咳呢樣嘢咧就即係主打唔係太過理佢情況之下咧，即係由得佢自己搞掂算數啦。咁最後講多次溫度計啦。咁其實英國呢邊啲溫度計咧，咁好老實講，如果你香港帶支過嚟，你講俾佢聽幾多度咧，我覺得有陣時即係我自己估啦，佢未必會理你。即係其實都係睇顏色，所以喺英國呢邊買嗰啲咧，佢即係隻都一定係有即係紅黃綠三味色㗎。咁所以其實喺呢邊，咁我自己都之前 Black Friday 咁又買一支80牌咯咁樣。咁80牌原本唔知好似成40磅咁樣，咁減價減到20幾磅咁買咗支。咁用啲比較靚啲啦，買咗支希望即係有陣時喺香港買啲藥房太平嗰啲都可能用下好快會腎嘅，買啲太平咁樣，咁所以嚟到呢邊買支勁啲咁睇住門口咁樣。咁呢啲咧即係大家可能去揾啲唔係咁勁嘅牌子，咁相對地即係10零磅都可能有支，咁都係二貪嚟嘅咁樣。咁即係定期要自己去買定啲嗰啲帽翻嚟去換插落個耳仔度啦咁樣，或者即係抹翻乾淨乜都好啦。咁即係呢啲亦都有啲消耗品，即係要買一買嘅。咁今日咧病痛呢個話題咧就講到嚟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就記得點讚、訂閱同埋留言啦。希望咧我將來咧發掘到更加多咧呢啲醫療嘅話題咧，去開多幾條片咧，等大家咧過到嚟嘅時候，好似講有陣時都真係幾無助。咁變成呢啲 situation， 究竟要點樣處理咧？咁我即係可以有啲位踩咗先嘅，咁我可以即係話俾大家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